夢醒，我方知這樣寒冷。何謂愛？無非凄風苦雨間。流着血，紅着眼，就算多轉幾個彎，明日縱酒醒宿醉未散。尋常一對到頭來毫無樂趣，然而呼喊痛哭拉扯可是對，為何燒到猛火裏我都不介意伴隨，話我知這生醒了又再醉，問蒼天有幾多快活兒女。玉瑩小主吉祥，真係估唔到孫大人除咗斷正開荒、大膽敢言之外，連色膽都唔細啊！玉瑩小主，我諗你有啲誤會。乜你真係覺得我咁天真？覺得你喺義成間房入邊，真係幫我診病咁簡單？正正就係診病咁簡單。咁啊係，為解相思之苦都可算係診病嘅。同皇上嘅女人有苟且私情，呢啲係死罪，你當然唔敢認啦。身為御醫喺宮中為國主之診症開方係我嘅職責。若果小主唔信嘅話，我都冇辦法解釋。死到臨頭都咁輕鬆啊嚇！睇嚟孫大人你嘅膽識同色膽都一樣咁大。哦，若果我去如飛就請，問下御藥房。而家義純究竟患緊咩病？要勞煩到你孫大人每日親自進宮為佢診病，唔知會點呢？嗬？不過咁又係，我咁樣講咗出嚟，又對我毫無好處嘅，我又何必咁多事呢？你話係嘛？小主心思細密，下官實在唔識猜度。咁不如我講得明白啲啊！我只係唔想你同你嘅相好融融細語嘅時候，將一啲唔應該講嘅説話都講埋出嚟啫。説話係關於我一早洞悉佢同淑玲係同一伙嘅事。小主你過去咗嘅事，當日我冇講出嚟，依家我亦都唔會講。但係同時，亦請小主你唔好亂作猜想。我千真萬確係同以純小主診病，絕無任何苟且之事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聽聽話話嘅話，我絕對唔會將你哋曖昧嘅嘢講出嚟嘅。聽聽話話。不過要你幫我做一件事。茴香、石蓮肉、地黃、人中白、人中黃。小長子啊，係。清啲核腎散，嗰2兩茴香一定要炒乾先至可以落袋。皇上喜慶在節，唔可以有任何疏忽大意。遵明大人。對唔住。小麗子，你手上攞係咩藥？俾邊個食㗎？攞包藥俾我睇下。孫大人，包藥係為老夫而備嘅。公公，哎呀，真係失禮啊！年紀大咗，身體越嚟越差，風沙起啦嘛，咁又有幾聲咳。係咩？不如定下官幫你把下脈咧。哎呀，你哋咁忙，無謂阻大夫你啦。係咧，咁快為皇上出行啊，準備執藥啦咩？公公有病在身，都心繫性假。下官害眼啊，不如等下官嚟幫你睇下病咧。公公只不過有啲咳嗽，下官今早同佢診治過，所以先叫小麗子執藥嘅。院判大人唔係信我唔過啊嘛。
你阿爹又邊度係咁嘅意思咧？一日都係我呢副老骨頭累事啊，累到兩位大人為我操心。小麗子，仲唔快啲攞啲藥去煎咗佢？係嘅，孫大人。咁即係有勞孫大人打點啦。啊，你哋咁忙，我唔阻兩位大人啦，告辭。公公請。請。本公公當日委託嘅事，響孫大人嘅心目中，好似冇乜斤兩咁啊！公公要我私下診治以純小主，下官並無陽奉陰違噃。陽奉陰違你哋未必咁，但係粗枝大葉就難免啦。願唔願意係一回事。既然我應承得你醫以純小主個病，我一定會盡力而為，豈會馬虎呢？孫大人真係咁上心？如果你剛才俾阿爹揭穿咗，你嗰啲藥係要嚟醫以純嘅寒食散印症，咁到時你又會點解釋呢？公公你要我辦嘅事，我一定會辦好。至於點去辦，唔使公公你憂心。我憂心嘅唔係你點去辦，係憂心你如果辦唔好嘅話，會連累埋以純。原來公公對一隻棋子都咁關懷備至，真係令人動容。以純係我嘅人，我自有處事對人嘅方法。我好清楚公公你向處事對人嘅方法，有用嘅固之然視為掌上明珠，冇用嘅時候就棄如舊理，亦何須惋惜呢？今年唔得嘅，3年後選秀之期到啦，公公你又可以再選宮女入宮幫你辦事。冇錯，我哋父女情未必係好真，但係最緊要嘅就係你同你阿爹父子情深就得啦。我知道你表面上唔係幾認同你阿爹，但係始終係血濃於水啊！你都唔想做咗一啲棄你阿爹不顧嘅事㗎？嗱，你好好地做好大夫份內嘅事，其他嘅嘢你都無需理會啦。小主要我幫忙辦嘅事已經放喺你面前。呢碗藥真係有效？呢碗鵝苓湯，主方有三苓同鵝術，兩者乃破氣破血之品，藥性寒涼無比。女子服後，佢有將汛期摧前之功效。係咁就好啦。只要汛期早到早過，我就有機會同皇上出遊。怕呢碗藥未必有效啫。藥確實係有效，但係此藥損陰治虛，又對女子身體有害無益。如非必要，我勸小主都係不服為佳。係咪必要與你無關？其實皇上離京出遊乃興之所至，日子長短亦都時有變更，實在話唔定。就係為咗區區呢幾日能與天子獨處，而要身體冒呢一個險，下官覺得有點不智。夠啦夠啦！你啲咁嘅肺腑之言都留翻同你嘅以純小主講。有資格同我交心嘅，天下間只有皇上一人。你都留翻同我講藥理好啲。玉瑩小主果然胸懷大志，下官亦都冇說話好講。不過我提醒小主，服藥之後要多加休息，如有不妥之處，立即通知本官前來。召你前來？你想見你個以純嘅，咪開心見誠講咯，使乜轉彎抹角啫？講真啦，你兩個之間相處最好小心啲。如果萬一俾人揭發嘅話，我唔單止冇咗好姊妹，仲少咗好幫手添。小主你體內寒食散症嘅毒素尚淺，經過下官施針去毒，已經徹底清除。小主嘅脈象已經回復平和穩定，只要從此戒絕，就自當無礙。咁即係話今次係最後一次，我唔會再見到你㗎啦。隱症雖除，但係敲症仍在。
此病始終無法根治。而家京城時值風沙季節，小主外出嘅時候要多添衣衫。晨昏時分更加盡量避免外出打霧，尤其是係人事時分最為當心。義父只係叫你幫我戒除引症，而家引症已除，你可以功成身退，無需要再惺惺作態。點講都好，世間上有啲病係無法根治，而有啲事情亦都無法改變。小主好自為之。我公公，公參領，呢兩位係新嚟嘅護軍，禁宮範圍，下官亦不便內進，佢哋就交俾公公你打點啦。告辭。有勞，在下陳爽，請問公公咧，我兩兄弟將會把守禁宮邊處位置啊？跟我入嚟先講啊！仲唔行快啲！我係嚟做護軍噶嘛，無情情攞啲潲水周圍行，點解會咁啊？咩周圍行啊？啲後宮禁地嚟㗎，你哋個個都嚟到㗎。行啦，唔知會唔會喺度撞到玉賢姑娘啊？六宮之所，身為奴才，絲絲私語，成何體統啊？時辰已到，仲唔行快兩步？到啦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呢個乜都冇，淨係得支竿嘅喎。放肆！你哋知唔知啊？喺你哋面前呢支竿叫做索倫竿，係大清皇族祭天所用。你哋嘅職責係每日辰時一起嚟到呢度慰治神鴉。咁我哋入嚟後宮就係慰治啲神鴉。呢度有2桶穀物、碎肉同埋豬嘅內臟，都係神鴉所食嘅飼料。御膳房嗰邊每日朝早都有專人準備好，你哋要親身到取，親手調理，仲要親自爬上去竿頂處慰治神鴉，風雨不改。如果神鴉食咗之後有抱恙嘅話，罪責就要包喺你哋2人嘅身上啦。吓？唔係啊嘛？咁問公公，我哋身為城門護軍，我哋嘅職責唔係堅守城門嘅咩？慰治神鴉嘅工作，從來就係由神武門、東華門、西華門3門嘅護軍輪流負責嘅。你哋只要慰治好之後，咪去做翻你哋防守城門、巡察地方嘅工作咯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唔好以為立咗少少功勞，爬過我外甥曹振南嘅頭上就可以一朝飛黃騰達。要記住，嚟到後宮就一定要遵守後宮一切嘅規矩。呢度再冇僥倖2個字嘅。本公公最討厭嘅就係嗰啲自作聰明嘅人。你哋2個好自為之啊！呢隻死太監，原來嗰個肥嘢係親戚嚟嘅，唔怪之一樣衰啦！要我堂堂護軍為呢啲衰烏鴉，好難啊！喂，大哥，真係威啊！講咗就算啦。你咪想你上位啊？我冇所謂㗎。多唔多？都係你上啊！我喺下邊整啊！
姑姑，內務府嗰邊有冇消息啊？冇喎，冇人揾過你，亦都冇信俾你喎。係咧，做咩拎住被鋪嘅？我係拎去新姐庫度洗㗎，用完小豬嘅信期突然提前咗，我哋冇準備，所以小豬佢整污糟咗啲被鋪啊！佢而家仲話個肚唔舒服添啊！小豬，你仲見好痛啊？一定係呢幾個月你上京入宮，奔波勞碌，搞到身子虛弱啦。你忍耐多陣啦，我已經叫咗子蘭去預藥房幫攞啲鎮痛嘅復神散過嚟㗎啦。得㗎啦，我忍得到㗎啦。安善幫你改咗菜單啊，準備咗八珍湯，可以幫你提神補血。另外，我哋去咗左敬事房幫你登記信期，以後生活上嘅打點，佢哋會安排㗎啦。點解以前冇咁樣登記㗎？因為以前你仲係秀女身份，冇咁嘅需要咯。但係如今你已經係答應，咁即係話你可以隨時侍奉皇上，所以日後每到信期都會有一番嘅手續以作識別。口宮裏邊所有嘅妃嬪都要咁樣做㗎。哦。玉瑩小主吉祥。啱啊，子蘭，快啲拎啲復神散俾主師服用啊！攞唔到啊！去預藥房都攞唔到藥。預藥房嗰邊話咧，皇上要提早出巡，大家都忙於準備，叫我哋遲啲先喎。皇上提早出巡？係啊，聽日一早就去啦。你咪見好辛苦啊？冇嘢啦，冇嘢，吹啦吹啦！子蘭啊，同預藥房講，話俾佢聽，就算點忙都好，叫佢即刻派個太醫過嚟啊！係姑姑，你忍耐下啦。冇嘢啦，我痛啦。啱啦，子蘭。以晨小主，我正想揾玉瑩姐姐品命，你幫我備茶。回小主，玉瑩小主佢順期剛至，預藥房嘅大夫過嚟幫佢請密啊。哦，咁好啊，你繼續做嘢。係。以純小主吉祥，小主精神睇嚟幾好喎。孫大人有心啦。能夠見到小主你完全康復，相信公公會好放心。近日天色不穩，今年風沙特別厲害，小主你要多加留神。當然啦。試問邊個人會想病？有邊個人希望成日俾大夫煩住？你咪一早就知。當然啦，下官一早講過，鵝苓湯乃破氣破血之品，如非必要，不服為佳。小主如今月信來潮，之所以腹痛難耐，都係因為藥力過猛所致。我唔係問你呢樣嘢啊！皇上出遊，你哋預藥房一定會為皇上備藥。佢提前起行，你冇理由事前唔知啊！下官事前確實知情。咁你仲俾藥我食？如果小主仲記得嘅，下官當日曾經苦勸無效，藥係小主堅持要食嘅。妻妾狡辯，你分明就有心戲弄我。下官豈敢？我一早講過，皇上嘅興致時有變更。既然可以提前起行，下官又點知皇上唔會延遲上路臨時變卦呢？所謂天心難測，胡亂揣測天意係死罪。係啊，揣測天意係死罪，但同妃嬪苟且亦都係死罪啊！我諗小主實在太唔了解下官。下官從來都係一個貪生怕死之徒，莫講話苟且，就算連幫小主你哋把脈，講嘅每一句説話都小心翼翼。如果小主你一定要話我同以純小主有染嘅話，唯有就請如妃娘娘還下官一個清白。如果你兩個真係清白嘅話，你當日就唔使受制於我啦。下官有受制於任何人咩？下官只不過係應小主嘅要求，開你要嘅藥啫。原來打從第一日開始，你已經有心咗我同皇上喺埋一齊。小主，你就算過到順期呢一關，亦都過唔到如妃嗰關。如妃娘娘根本唔會俾答應隨皇上外遊。喺娘娘眼中，只有曾經侍奉過皇上嘅妃嬪才合資格。如妃娘娘中意人含蓄內斂，如果娘娘知道小主曾經做到過咁多功夫嘅話，只怕唔會高興。我諗小主都喺度靜心休養。過咗呢段時間，皇上已經歸來，到時小主有機會侍奉皇上啦。我唔阻小主休息啦，下官告辭。
玉瑩嘅近況，本宮一直都有注意住。如果要而家嚟對付佢，咁做係咪急咗啲咧？以純留意到，自從封為答應之後，玉瑩更加得到如妃娘娘嘅照顧。我怕日子一耐，更加難離間佢哋之間嘅感情。最近你嘅身體點啊？多謝義父關心。以純已介乎寒食散多時，加上孫大人得到義父所託，更加唔敢將我嘅病掉以輕心。我已經好返好多啦。況且我呢個病已經耽誤咗太耐，我唔想再浪費義父嘅時間。你對義父嘅心思，義父都好明白。義父亦都冇責怪過你隱瞞我食寒食散嚟治病呢件事。不過如妃娘娘選人好謹慎嘅，若果視為親信嘅，端端沒朝夕之間，佢一定會觀察一段日子先下決定。玉瑩佢能唔能夠做如妃娘娘身邊嘅紅人，而家就係未知之數啊！但係義父都知道你好心急為往日嘅事將功補過，不過事情唔發生啊，都發生咗啦。喺呢個時候，你無謂將佢放喺心裏邊啊！趁呢個時候，皇上去咗熱河，你好啲養好自己嘅身子，以後嘅事來日方長啊！係啦，柳大娘俾咗呢個香羅你，你好啲保存佢啦。風沙又起啦，嚟，你翻嚟先啦，嚇！呢個時候你仲喺宮外亂走，如果唔係遇到我，唔知會有乜嘢後果。你擅自離宮犯禁，唔使講，又係隨公公急召啦。你少多管閒事啊！你嘅病係我醫，我就要你。我曾經吩咐過你唔可以當風受寒嘅。你咁唔愛錫自己，我點幫你？你唔需要句句關心。你咁緊張我都係驚我再復發，俾公公責怪啫。你放心。我唔會嘥你嘅功夫，就算我病，我都唔會喺你面前病。一輪月鏡掛空中，偶被浮雲將疊月。玉合何時光氣吐？誰人借我一狂風？孫大人請茶。哎呀，老爺真係啊！我都以為佢今日喺宮中辦事㗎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要帶人白行一趟添。夫人唔使咁客氣，有幾句説話我都唔方便喺宮中向公公講，反而喺呢度仲方便添。小環，係吩咐廚房整百花糕出嚟招呼大人，整好之後等我召喚啊。係嘅，夫人。大人，而家儘管放心講啦。麻煩夫人轉告公公一聲，如果想以純小主好嘅，就俾佢靜心養氣，唔好再夜會頻頻。須知道敲症只可治標，不能治本。再操勞佢個病就會有百害而無一利嘅，否則本官亦都無能為力再醫小主。到時要請公公另聘高明。呢度有張簽文，係以純小主尋晚留低嘅。奉勸一句，與其拜佛求心安，倒不如自求多福罷啦。在下告辭。大人，大人嘅説話，民婦定當轉告老爺。民婦懇請大人，本做一顆醫德仁心，日後對以順多加照顧提點。病我一定會盡力去醫，
但係以純小姐嘅性格剛烈堅毅，恐怕本官冇本事照顧提點。剛烈堅毅只係長年累月訓練出嚟嘅習性，對親鄰嘅看重、重情重義先至係佢真性情。以純細細個嘅時候就同佢親姐姐失散咗，咁多年嚟，佢仍然希望同佢親姐姐可以再重逢。雖然呢機會好渺茫，但佢心願從來都未放棄過嘅。我知道以純一直遺憾，未能夠同親人喺埋一齊，所以淑玲婉琪嘅心目中係非常之重要。亦因為咁，今次發生嘅事，只令到佢咁傷痛。唉，我呢個柳大娘就冇用啦，乜嘢都幫唔到佢，淨係每逢初一15，我就喺廟嗰度幫佢求籤尋人，希望等佢心靈上對人生多一點安慰。夫人講呢個故事真係十分動聽。大人，你係唔信我嘅説話，定係唔相信我真心去關懷以純呢？應該咁講，下官相信夫人你哋必定會關懷一啲仲有利用價值嘅棋子。至於冇利用價值嘅，就會棄之如舊理，甚至忘記添。今日我所講嘅嘢可能多咗，有放肆之處，請夫人你原諒。告辭啦。孫大人，小麗子，你幫我預備靈壽散、川貝母、川石斛、茯苓、半夏各2兩，桑白皮1兩，生甘草5錢。孫大人啊，病都未睇你就開方，我哋去邊度應診啊？我哋唔係應診，你留喺度做嘢，我一個人去得啦。係嘅，孫大人。福貴人，福貴人。貴人近日仲有冇心胸脹滿、睡沉不安？老毛病都慣嘅啦。我帶住啲靈壽散嚟，同以前嘅份量唔同。每次服4錢，可以用熱湯或者淡薑湯送服。都咁多年咯，孫大人，我知道點樣服用㗎啦。啲奴才近日係咪冇嚟打掃地方啊？邊度係呢？而家咁嘅時令，只有掛起風嘅話，不到半個時辰，房間就會充滿風沙。佢哋又邊嚟一次打掃呢？大人啊，你最近係咪好多心中事煩擾啊？貴人點解咁問？我喺茶度落咗啲菊花飯，以前你一飲就知道係咩味道，但係今日你一杯既盡都未能察覺，可想而知，大人心中一定有事。喺官場打滾，豈會冇煩惱之事啊？不過都係一啲小事，估唔到咁都瞞唔到貴人嘅一雙眼。呢啲唔係我嘅本事，只不過大人胸無城府，喜怒形於色啫。啊，係啦，我帶咗啲彩紙嚟俾你，好靚啊！係城外月華齋染做嘅。咁咪會好貴咯？我點會要大人你破費㗎？唔係我買嘅，我都係受徐公公所託啫。福雅無德無能，落得如此地步，難得義父仲時不時咁記起我。際遇只不過係一種機緣，無關乎對錯。
貴人你又何必耿耿於懷呢？邊度係呢？都咁多年咯。雖然我再得唔到皇上嘅眷顧，但係有孫大人你嘅關懷，已經係風雅嘅福分。既然大人為庸俗之人，呢一幅展圖就作為大人剛剛為風雅打掃嘅謝禮。咁就多謝貴人賞賜。免禮免禮。好靚啊！姑姑啊，徐公公揾你啊！嗰時小六子，有冇嫲嫲消息啊？有，你個同鄉啱啱嚟咗京城，然後佢同你嫲嫲一齊上京嘅。咁佢有冇講嫲嫲點？而家係咪仲喺會館啊？佢話你嫲嫲上京途中遇咗風寒，行動唔係好方便，而家留喺濟南。佢急於上京，就為咗幫你嫲嫲籌醫藥費。咁佢有冇講嫲嫲病情點？係咪好嚴重咧？咁你又放心，佢話而家有個鄉里留喺你嫲嫲身邊照顧佢，暫時唔會有事。只不過佢急於籌30兩，佢而家只不過籌到5兩，所以想問你有冇辦法？哇！咁霎時間咪要籌成25兩？咁一下子我邊揾咁多錢呢？我知道呢度唔係好夠，但係你攞去用住先啦。多謝你，小六子。不過事到如今，我諗唔拎啲嘢出京城變賣，我哋冇其他方法可以籌到呢筆錢啊。但係事後運物件出宮，就算係自己嘅，都唔係好啱公規㗎。我知，只不過我嫲嫲佢等我去啦。唔得嘅，小六子，我唔可以再連累你㗎啦。唔怕喎，所有公公都係咁做嘅。係，其他公公有好多門路，但你不嬲同人哋夾唔嚟㗎啦。你點會方便做到事先得㗎？況且，如果件事俾人發覺，我梗連太監位都冇得做啊！你嘅好意我心領啦，我應該諗到其他辦法嘅。哦，你哋又偷偷地留起小豬食剩嘅糕點，咁食得唔好嘥啊嘛！教過你幾多次咧？喺宮中行路，冇邊行邊講嘢咁冇規矩啊嘛！參命叫我哋快啲啊！得啦，你行先啦。唉，餵完烏鴉又要巡城守門口，得個做字。咁起碼而家要似無千人官服着住先啦。由你自己話嘅，要作威作福啊嘛。件衫威係威嘅，不過人哋唔睬我哋啊。邊個唔睬你？睇長龍北宮女咯，睇唔到啊？對眼真喺額頭嗰度㗎。啊，原來後宮咧唔止玉瑩姑娘呢啲妃嬪夠晒標緻啊，連啲宮女都白白淨淨。如果俾一個夜晚陪我飲下酒咧，一定要夜晚啊！我一定開心死。發夢有你份，做嘢啦！咩樣住？打嚟睇下。咩啊？你兩個新嚟㗎？咩啊？新嚟又好，舊嚟又好，我係着得呢套衫就有權查你。呢包咩嚟㗎？攞嚟睇下。做咩啊？喂，唔睇得啊？呢啲咩嚟㗎？咩啊？啲飾物全部都係我嘅，唔得啊！你話係啊，係㗎啦。啲嘢咁貴重啊，話唔埋有人想偷運宮中嘅寶物出去賣係咪啊？你講乜嘢啊？我認得啲嘢係凌公公嘅。參領啊，呢啲嘢點啊？係咪我講嘅説話你哋唔信啊？仲唔放人？一個太監冇理由有咁貴重嘅嘢。爽！你兩個新嚟嘅就唔好自把自為，人哋點講你點做。係參領，快做嘢。飲杯，今日我哋咁順利，痛快食餐飽嘅，飲餐飽嘅。好，都係參領你犀利啫，你食隻雞髀先。嚟啊！唔好客氣啊，食啦！你食成箱啊！阿參領啲菜啊，參領。唔怪得我哋啊，宮中咁多規矩，冇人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鬼知咩？醫精嚟做又唔
得唔醫正嚟做又俾人鬧。唉，仲講咁多做咩啊？都冇我哋份㗎啦，瞓吧。呢份係參領俾你兩個嘅，我哋都有份咩？哇！話晒兩位啊，都係救過老祖宗神主牌嘅大英雄嚟嘅喎，參領唔會代薄你哋嘅。得咁少嘅？嫌少啊！有得你分咪算你好彩咯。仲有啊，你今日嗰件事啊，我哋參領大人有大量唔同你計啫。唔關我事嘅喎，係嗰個公公鬼鬼祟祟，我哋點知佢係如妃娘娘嘅人啫？我哋點知要買佢怕啫？邊個話要買怕？喺紫禁城裏邊佢就巴閉，但係咁啊，規矩還規矩，佢要出宮一樣要我哋幫手，佢先可以成事啊！所以講到尾，邊個怕邊個，你都未知。冇錯啦，紫禁城咧，陸宮有一派，御前有一派，出到外邊咧，內城有九門提督，外城有直屬衙門，所謂處處山頭各有其主啊！而無論佢哋出與入咧，都要經過四邊城門。但係四邊城門咧，又冇我哋神武門咁頻繁熱鬧同埋就腳方便噃。所以，除非佢哋唔諗住運嘢出宮，如果唔係咧，就一定要經過我哋參領呢一關啦，係咪參領？但係佢哋私運宮中物品喎。咁又點啊？紫禁城裏邊有咁多天下珍寶，邊個唔想攞翻少少油水啊？你兩個我旗下嘅人，總之又聽聽話話，唔會少你嗰份。嚟，我唔夠手長，幫我買，係，我倒埋呢啲出嚟啊，同我買大，真係買大，連續開6鋪大，真係唔算咁邪啊！喂，小六子，今晚派錢啦，過嚟玩兩手啊！唔啦，人哋點會睬你啊？人哋入宮之前啊，考過秀才㗎，讀聖賢書㗎嘛，點會同我哋一齊賭錢啊？咁係，讀書人書聲唔吉利，佢唔玩唔出奇啊，係咪？喂，你兩個買唔買㗎？唔買個主啊！買，你咁黑啊，買晒大，買大，買大啊嘛！梗係咯，開啊！零星，通殺！開！都話明大啊！輸晒啦嚇，自己分晒佢啦！揾埋，輸晒俾你班瘟神啊！你就瘟神啊，仲要冇錢喎！分錢。凌公公，咩事啊？我有啲嘢想揾你幫手。我有啲刺繡手工，想公公你運出去變賣。老規矩你知㗎啦，我收翻車馬費㗎。呢個當然啦，公公你要收幾多？50啊！哇！我呢係平價貨，我想揾啲生活費㗎咋。公公，你可唔可以收平啲啊？收平啲？你估我啲嘢真係易做㗎？我攞條命嚟搏㗎，平價貨又好，貴價貨又好，我都要攞銀香去疏通㗎嘛。你估話出去就出去咁易㗎？但係咩？囉囉嗦嗦。諗清楚先嚟揾我啦！參見公公，小人孔武向公公請安。哼，你啊！我知公公一定為琴日嘅事唔開心頂啦。小人喺宮中日子尚淺，有眼不識泰山，所以先冒犯到公公你嘅啫。希望公公唔好見怪啦。呢一餐就由小人做主，同公公你賠罪嘅。小姨，係下一個有咩幫到你啊？即刻攞你最好嘅酒菜過嚟。係嘅。嚟啊，公公！睇嚟你今日嚟唔係淨係請罪咁簡單喎。公公真係料事如神啦。既然係咁，小人就直話直說啦。我知公公最近喺宮入邊事務繁忙，經常出入城門，都肩負重任。小人只係希望同公公你分擔下啫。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公公放心，我戥公公你唔抵，所以先咁講㗎咋。嗱，公公成日親身出入宮門，冒險咁大，酬勞得咁少喎。嗱，相反，佢啲城門嘅守門參領，無功無勞就坐享其成。與其要逐個關口疏通嘅話，咁唔划算。等我唔索性慳埋呢一筆，將呢一筆留翻俾自己用都好嘛。講落去，其實以公公你嘅身份同埋地位，又使咩食廉價菜、飲平價酒啫？只要公公肯分一份俾小人咯，小人向你保證，一定令公公你得到最大嘅回報。就憑你一個人啊？我一個人，許內記都係出宮啊，但係水車就唔同啦，每日
玉泉山運到去西華門，同埋架水車咁大，到時啦，想載幾多嘢，咪載幾多嘢咯，係咪公公？嚟，快啲飲多啲水，快啲嘔翻啲寶物出嚟啦，衰牛！喂，大哥啊，我哋咁瞞住高參領咧，幫連公公運貨出宮，啲銀兩賺咗又唔分俾佢，怕唔怕？咩啊？咩叫富養險中求啊？再講啊，每次運貨出宮得個30嚟到護軍，再咁分落去嘅話，嚟到我手得嗰幾吊錢，大家做一次買賣，我分足10倍咁多喎，唔通你話搏唔過？凌公公，凌公公，點啊？啲貨咧，快攞去俾公公啦！你攞啊！又話你牛欄大嘅，快啲去攞啦！等等啊，公公。小兄弟，你呢個方法真係使得啊！咁都多得凌公公你俾機會我哋嘅啫。大哥你睇下，啲脆肉咧好脆綠，好通透。皇宮入邊啊，點會有劣貨先得㗎？但係如果皇上知道唔見咗咁多珍品咧，追究起上嚟好大件事咯。舊方山入邊咁大啊，咁多古董啊，少1、2件啊，點會有人知啫？咦，凌公公啊，呢個司法供品嚟嘅咩？哦，宮入邊啲宮女咧，有時就做啲手藝，嗌我攞出去變賣，賺翻嚟零錢嘅。宮女？邊個？你知咁多做咩啫？總之咧，宮中嘅事你又唔好問咁多，有銀兩你就收。以後我哋大把合作機會啊！咁既然唔係供品嘅話，不如賣俾我啊！默默中你我一息間錯摸，終因結果，然後萬劫不復，明明滅滅目光交錯，苦海點猛火，是你閃身路過，竟勾引着我。為你犧牲已注定，此生染絕症，嘗盡你的砒霜要我命，連累我。